有啲嘢同你傾。咁我想問咧，即係當傾偈咁傾啦。其實你做咗咁耐點樣樣我公司？咩意思啊？覺得即係其實我想即係點樣樣咧？如果你做咗咁耐咧，我想問下咧，你本身你而家咧有冇啲嘢咧係呃緊我或者呃緊我公司嘅？我有咩呃緊你哋？有冇嘅？梗冇啦。有冇做過一啲嘢係覺得係對唔住自己我或者對唔住我咁諗㗎？我有咩對唔住你啊？冇嘢啊？梗冇啦，有咩對唔住你？真係？係。你覺得冇？係。OK，你諗清楚啲喎。我有咩對唔住你啊？嚇！日日幫你做到10點，有咩對唔住你啊？係，我好辛苦你，我知好辛苦你，因為而家暫時即係阿邊個又走咗，得你自己一個喺度咁同我做啲 project。咁但係 anyway，即係由你做嗰一刻入嚟做嗰一刻到而家真係冇，係咪？你想講咩？我冇明。嗱，其實最主要就係話咧，我簡單啲直接會講就係話咧，你嚟做啦，咁你嚟嗰陣時阿 Eric 去見你噶嘛，咁佢同你簽嘢啦，一路做由11月做到而家咁樣做嘢啦，一路做啦，咁你有冇攞個公司啲嘢出去俾人哋，或者你自己喺出邊接一啲 freelance job？做 freelance job 當然有啦。咁做 freelance job 嗰陣時候，我見工同埋你簽合約嗰陣時，有冇同你講話唔做 freelance job 啊？有冇同你講過㗎？有㗎嘛，係咪啊？咁我個 contract 咧同你寫得好清楚㗎嘛，你同我簽咗個 NDA 㗎嘛，係咪？咁你而家就話你承認你自己出邊有接 freelance job， 有冇同我講過？我自用自己嘅時間做 freelance job 啫嘛。你覺得要用緊你自己時間咩？你而家你同我講，你每一日同我加班 OT。你認為我喺公司幫你？我唔知道，咁而家最主要就係話 ，OK，你如果你話有同我喺公司入邊，你自己又有接 freelance job， 咁咧當然你話你自己用你自己時間啦嚇。咁但係我唔知噶嘛，咁而家你由始至終你冇同我講你出邊接 freelance job 啊嘛。咁我有冇同你講話你接 freelance job 由你見工嗰一下到我簽約嗰陣時，我而家唔係唔俾你接，但係你要同我講聲，最緊要同公司冇衝突啊嘛。咁你承認嗰啲 freelance job 同公司有冇衝突？有咩衝突啊？我做呢場。冇衝突係咪？係。你自己而家做緊啲乜嘅嘢？你個 post 係乜嘢？你可唔可以答我？我做 developer。OK，web design 人 developer 啊嘛，係咪？你會牽涉到 design。咁你出邊啲 freelance job 做啲咩？做 shop 啊，做西啊。OK，咁即係承認同公司啲嘢會好近似啦，有 conflict 有衝突啦，係咪啊？冇問題嘅喎，我做出邊嗰啲 shop。OK，冇問題，但係 OK。公司 resources， 我做啲曲又唔係公司曲。嚇。你用咪張圖嗰啲嘢，我都係用咪張圖咁特別啫。我又唔用你呢套E3328。係咪啊？你覺得係啊 ？OK 啦，如果你覺得我乜嘢嗱，如果唔係，而家個意思就係話，而家你接 freelance job， 我唔論你用唔用我公司啲嘢。第一，你接 freelance job 已經唔啱啦。仲有你接嗰啲 job， 你唔係去賣橙，你唔係去賣鹹鴨蛋，你唔係去做清潔啊嘛。你亦都做嗰啲設計啊，做啲 shop， 同我而家公司做緊嗰啲嘢喺度出去。一模一樣嘅，即係有衝突啦，係咪？你承認㗎嘛？你頭先講。咁第二樣嘢就係話你自己用自己私人時間，我唔覺得呢一樣嘢嚇。你日日喺度做 OT 喺度成嚇，你話好似我啲嘢好多嘢去做，咁你自己既然我有咁多嘢俾你做做唔晒你同我話要 OT 好辛苦，你點解仲有時間出嚟接 freelance job 嘅？我想問你。係咪唔夠錢啊？做3、4點，係都係我自己辛苦嘅，明白我做乜嘢啊？係啊 ，OK。咁呢樣嘢我都戥你辛苦，但我想問你，你係咪好等錢使？你話咧？我唔知，我想答你係咪好等錢使啊？你應承過嘢有冇做過？我應承你乜嘢？你講。你應承話做個 shop 之後就分用，跟住又話冇，又話加人工，到而家一啲毫子都冇加過。OK 唔緊要，我自己辛辛苦苦自己去揾。我都你覺得我而家有生意咩？你而家睇下我。你冇生意係你嘅責任，唔關我事。我係應承，我口頭應承我接個 job。Even 阿 Karen 個個都有錢分啊嘛，我所有都係有錢分啊。咁我接啲 shop，我話我幾時開始要分錢俾你啊？我有冇講過幾時開始分錢俾你啊？係我正式出面有生意先，而家啲全部係我冇收錢。咁你2年之後先有生意，咁我2年之後先加人工啊？你唔可以當呢個加人工㗎，你當呢個係 bonus 得唔得啊？
咁如果要加一樣嘢，嗱另一個問題就係話，呢個承諾嘅話，咁而家 OK，咁我嘅承諾我同你講呢樣嘢，唔係啱唔啱，我哋大家都係成年人解釋咗一件事就係話，咁就算我話俾你聽啲 shop， 我出去買有錢分，我有萬幾蚊，咁但係一個問題就係話生活咩 ？OK，咁你幾多錢先夠啊？你覺得你自己要幾多錢一個月先夠啊？應該係問你可以加幾多俾我啊？我而家唔係我加幾多俾你啊？我預咗，我我話俾你聽，就算我嚟緊，我話我象徵式話每個 shop 俾你嚇，你知唔知我之前我個 plan 係點樣啊？唔係呢一樣嘢嘅嚇，我直情我可以。你覺得我會信你咩？我會俾股份你㗎，我直情會俾埋股份你。你覺得呢刻我會信你咩？你唔信我都唔緊要，但係一個問題就係我就算之前你問下你自己講幾多大話？我講咩大話？我有邊嘢做唔到啦？我啲 shop 我話係我有生意翻嚟我先翻俾你做，我而家有冇生意翻嚟你好清楚，邊啲我有錢收，邊啲冇錢收。我可以同你講，我個個 job 都係 freelance 嘅，唔係 freelance，個個 job 係 free 俾我啲朋友去做嘅。你自己都違背自己講嘅説話啦，喺 Eric 面前又話分傭，係啊，嚟到呢度又話唔得啦，唔啱計唔到條數唔分啦，就加我冇話人工唔分啦，咪加人工咯。咁我而家我冇話唔加俾你喎。你有講過加幾多錢加咩咩？乜都冇做到。喂，大佬，我要睇一盤生意㗎嘛，我生意喺度蝕緊錢啊，我點加俾你啊？咁你唔怪得我自己都冇嘢話。咁你都唔可以怪我出去接 freelance。唔緊要嘅喎。喂，點解怪人怪得啊 ？freelance 為 freelance， 加人工為加人工，你唔好扯埋一樣嚟講。呢一樣嘢就係話齋，你攞15,000，你唔夠可以同我講，就算我應唔應承加係我嘅事，你唔可以話我講大話。我做老細，我中意幾時加幾多加唔加，我同你講呢樣嘢，你要搞清楚就係話加人工同接 freelance 係兩樣嘢。而家你係 break 我個 contract，break 我嘅 NDA。OK 啦，你講係啱啱。OK， 我而家想問你，你出邊接咗幾多單嘢？我接咗幾單，你講同我講交代喎，真係咪？係咪啊 ？OK， 你覺得冇同我交代啊嘛？有幾多單？我而家問你，接咗幾多錢？你俾翻我啊！你同我講啊！我做咩同你交代？我做咩 freelance 做乜嘢？我又唔係公司時間做。我話知你係咪公司時間做啊？如果你覺得我你而家係喺我工作時間，喺我而家每個月收緊我人工，打緊我永林我 Conroy 嘅人工，攞緊我公司嘅人工入邊做 freelance 係咪已經係唔撚啱啊？我話撚知你係咪用你自己嘅時間去做啊？你而家係用緊我喺我工作時間入邊出去做 freelance， 就算你放工都好。我已經唔撚你啦，總之你做 freelance 已經唔撚啱。你有幾多單嘢，有幾多錢，你照實同我講。我而家俾緊機會你照實。我唔需要你咁樣。你唔需要㗎，係咪？你覺得你唔需要啊嘛？我真係好失望。你而家唔好話我失望啊，我對你仲失望啊！我有乜嘢對你失望過啊？你要講咩？我幾信你啊！我幾信你啊！你要出去做 freelance？我最撚親就同你做 freelance 啊！我同你講啊！我見工嗰下，我要同每一個 interview 啊，我都講啦。公司嘢完全冇 related。我唔係冇 related 啊！你話做 shop 做 design 冇 related， 我公司做乜撚嘢啊？做咩嘢生意㗎？我而家搶你啲 shop 嚟做咩？唔係搶啊！我自己搶翻嚟㗎嘛，做乜嘢？我知啊！你有冇同我講過啊？而家你有問過我啊？我有咩問你啊？你問過我咩？我細個問你啊！你 freelance 你會同我講？你出去接嗰啲有冇同我講啊？你有心幫我加人工，我咁辛苦做。我使鬼問乜嘢啊？我發到撲街，我都喺度同你砌。我唔理啊！我自己買 extension 幫你做生意，你係咪人嚟㗎？我咩唔係人啊？我冇俾錢你咩？你俾咩錢我啊？你俾翻錢我買幾 extension 都冇給到你錢，我到而家冇需要你。我而家冇問你，我冇話你咩人嚟㗎？你真係冇人性㗎！你俾翻錢我咯，我幾時有爭？你上個禮拜成日買，睇完之後自己都反口唔撚肯買。我咩唔撚肯買啊？你都唔知咩人嚟㗎？你俾咗單我咪俾翻錢你，我有爭你錢啊！你應承過咩？你琴日應承我啫嘛！我幾時冇應承你啊？我咪見到咁嘅人啊，真係好失望啊！咩失望啊？我真係夜午發燒發到31隻三份低公司 K 文都知道，嘔咗10幾次啊！你出去接freelance接緊咗18個鐘、20個鐘都唔撚瞓，你翻嚟咪同我暈咯！我有2個仔，層樓要孭，你明唔明啊？你有冇人性體諒我啊？我唔體諒你，你有冇你點體諒我啊？我點唔體諒你啊？你體諒我10點鐘，你體諒我，我做咗8個月10點鐘啦，開台。有冇邊個同事幫你我10點鐘？我又至要求冇加過人工，8個月10個月啦！你做得好好啊！我話你知，你做12點1點開 OT 啦。算數啊！如果你自己做，你唔體諒我啲説話都冇講。我使咩？我真係好失望。
我仲撚失望過你啊 ，Eric 阿基凡，我同 Eric 跌晒眼鏡啊！你呃鳩我出去接生意，你做咗10幾個鐘。我叫呃鳩你，我咁樣叫呃鳩你，我咁樣叫呃鳩你。你冇呃鳩我，我同 Eric 跌晒眼鏡，好失望啊！我話俾你聽。Eric 對你好失望，唔係對我好失望啊 ！So sorry 啊！你唔好咁激動住，我話俾你聽，你 OT 你嘅事，你總之你而家你承認咗你出去 freelance， 仲要同我公司有衝突嘅話， okay 啊、我話知你做12個鐘、14個鐘、16個鐘， okay 你唔好同我面前喊，你唔好同我話辛苦。我唔需要同你喊 ，OK？ 我唔會可憐你嘅，你因為你已經違背咗我，你亦都 break 咗大家嘅誠信，我咁信賴你。你仲要出去？你依邊同我講話做得好辛苦，嗰邊就出去做 freelance， 邊個會可憐你啊？邊個會信你啊？冇一個老細，冇一個正常嘅人會信你㗎。我同你講，基凡，我真係唔需要同你拗。我咪話俾你聽。你覺得唔信我？我最撚憎人哋做 freelance， 我唔係唔俾你做，你同我講，你總之同公司冇衝突，我話知你唔好講呢咁風涼嘅説話，你冇話唔俾我做。唔係風涼啊！一講你又先話已經講到好似我唔俾你，我唔俾你。你咁多單有冇拎過翻嚟同我講啊？我就算話分傭俾你，我係同你講，你出去揾你啦。你有冇話帶翻嚟俾我同我傾過啊？你如果你 make sense 嘅，你就算你話我叫你出去揾生意啊，你有冇同我單聲咁耐？有冇單聲咁耐啊？近排嗰啲啊，我話俾你聽啊，你唔好自己好撚精啊！我話俾你聽啊，你揾嗰啲我好多我都識㗎，我同你講。你識我唔緊要啊！你揾嗰啲人我就話俾你聽呢樣嘢，係冇衝突啊，係啊，冇問題。攞緊所有啲公司做 reference confidential 嘅 ESOP 328阿 Peggy 嗰啲嘢我大撚把證據我同你講，我已經問聲嚟嘅。而家我同你講。咁嘢咁多，你承認你做 freelance， 我淨係問你做咗幾多單嘢？你要同我講，我老實，我仲俾最後一次機會你，你做撚咗幾多單嘢喺度？攞撚咗幾多錢？你要住實同我講，如果唔係咧，你自己會知道後果。我而家俾緊最後一次機會你啊！你坦白同我講我就坦白從寬。你明知我背景係乜撚嘢嘅，你夠膽死同我接 freelance， 同我仲要你同我講話，從呢邊同我博人情話做咗幾多個鐘，幾多個鐘，冇人第一可憐你㗎。Okay, 你有冇同我講過你做過 freelance 一啲嘢啊？你唔可憐我算，我唔講咁多。冇人會可憐你㗎。你想點？你做 freelance， 你做到幾廿個鐘翻嚟而家咁樣，我淨係問你，你做咗幾多單，做咗幾多錢？你如實同我講，仲有彎轉你坦白同我講。我都唔想彎轉，你想點？你而家係唔想彎轉啊嘛？有咩好彎轉啫？你都完全體諒我。我而家就係問你啫。嗱，而家我哋一單還一單OK。我淨係而家問你，你承認做 freelance 啊嘛？係，我承認。做咗幾多單？做咗3單。3單幾多錢？1萬零蚊咯。萬幾？14500。OK。咁你而家你逼佢 contract， 我同你講，我要永林公司，你喺我公司做，喺簽我個 contract 入邊。你承認有3單嘢，14500到係咪？係。OK， 你一係要賠翻晒公司，賠翻晒出嚟。OK， 呢樣係我哋公司係要你做呢一樣嘢，你可唔可以做到先？要我賠咩出嚟？賠翻晒你喺我做嘢之後，我唔撚你，我總之你而家係 break the contract 先，你而家係違反我簽個僱傭條例同埋我張 NDA。咁你亦都承認你自己出去 freelance。而家我公司，我永林科技有限公司係要你做咁多單，所有嘢你攞翻晒出嚟，你公司，我當你拎翻嚟接嘅。收咗我哋做，即係你唔會攞啦，係咪？一定唔會。OK， 得，冇問題。你想點就點。冇問題。咁你話你唔會攞翻出嚟 ，OK， 冇問題。如果我真係攞公司嘅時間，唔緊要，唔使講呢啲咁嘅嘢。你唔信就算。我唔係信唔信啊！你已經承認㗎，你講嘅嘢冇所謂㗎，我信就得，唔信就得㗎咋我亦都唔需要你咩辯駁解釋啫。咁而家我話俾你聽，我要嘅嘢就係你攞翻啲錢翻嚟，喺我公司攞咗幾多油水出去，你用咗幾多自己私人時間，你自己心裏有數。你話3單嘢 ，OK， 我就信你3單，14000就14000，我永遠唔就係 charge 你14000啫。我而家俾最後一次機會你，你俾定唔俾？你如果唔俾嘅話咧，都冇問題嘅。最後一次 ，1、2、3，俾定唔俾？到啊！
俾定唔俾啊？你當賠翻俾公司啊，唔係俾我啊！答我，俾定唔俾啊？賠定唔賠啊？我真係唔知。唔好唔知，唔知唔係答案。講啊！賠定唔賠？最後一次啊！我趕時間啦，快快脆脆。答埋我，賠定唔賠啊？講。唔賠。大聲啲。唔賠。唔賠 ，OK， 得冇問題。咁好咯。嗱，你承認你自己公司啊嘛，即係喺我工作期間你接 freelance，OK， 咁接咗3單 job 攞咗大約14,000蚊，你係基分於 OK 預見算係唔賠嘅嚇。咁我而家個公司咧就正式立即解僱你，你而家即時同我執晒所有你私人嘅嘢離開。但係我要講明入邊啲 file 咧，我會揾人同我起晒所有啲 file。如果入邊有咩唔見損失嘅話咧，我公司會保留會 claim 你嚇，或者你人工所有嘢嚇，支票我會 hold 晒，我會根據香港勞工法例，我會 hold 晒嚇，我 check 晒所有嘢係 OK 冇問題嘅，我公司先至出糧俾你，我會用一個自動轉帳嘅形式出糧俾你，係啦。咁但係如果我期間 check 過有咩問題嘅話咧，就我哋永林公司咧就會保留。去問翻你，咁我諗晏少少咧 ，CID 同埋商業罪案調查科咧，亦都會揾你嚇，同埋你所有啲人咧都會起晒㗎啦。咁同埋咧，我亦都話俾你聽咧，我會採取一個法律行動，包括民事同埋刑事嚇。我講明聽啦，唔係大啊，唔需要大啊，我而家正式俾信你 ，OK？ 你即刻同我執嘢走，我俾咗答案你㗎啦，執嘢啊！使唔使咁樣啊 ？No， up！ 我趕時間，即走，放低啲嘢，即走。我 very 失望啊！我好失望。我信錯一個我好錫嘅人。我真係冇呃過你任何嘢喎。所以講啊 ，OK， 即走啊！我講晒啦，我唔想再講。執嘢。我俾緊機會你嘅，其實我一路咧，我同而家我花緊時間同你講啦，唔係辛苦 ，no， 唔使同我講啊！啲人會 follow up 所有嘢㗎。你而家我已經好失望啊，10,000零蚊我自己都覺得係咩嘢，但係冇嘢㗎，將會民事同埋刑事啫嘛，我照打咯，我冇所謂。你都白撚黐我同你講，你明知我屋企乜撚嘢背景，你夠膽做呢啲咁嘅撲街嘢？你話我邊個失望啲啊？我想一路跳樓死啊！我同你講，我同你講，我想11樓跳落去啊！公司生意我已經 Eric 已經起我尾注，走撚咗佬啊！乜撚嘢都唔撚理，我幾辛苦啊！我係翻嚟同你哋兩個賣笑啊！我揾生意你都睇到我啦，我喺度笑啊！我應承你唔係唔做啊！我會慢慢做，我公司有錢我已經有錢翻，我一定會加你人工成嘅，你唔信我都冇所謂嘅，我俾埋股份你玩都冇所謂啊！基份。但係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你喺我工作時間你揾俾到一單有冇同我講，仲有一單嘢我話俾你聽，嗰個你出邊嗰啲所謂啲 friend 啊啲 job 啊，你睇撚清楚啲先啦。問撚個識唔識我永林啊？我 contact 超先啦。你係揾啲 job 仲要請埋阿 Karen 出去做？我撲你個街！拋啊！你問下我識唔識我 ？Similis 啊，嗰間公司啊！你做乜撚咁樣嘢啊？你使唔使我一五一十話俾你聽啊？我頂你個肺！仲有你仲要攞我醫生生200攞埋 Peggy 呢日出去接生意？你坐硬監啊！我同你講，你明撚知我乜嘢背景嘅？你夠膽同我玩呢啲嘢？你仲要咁嘅嘢？你真係白痴啊！我同你講，我好撚谷嘅，你快啲即刻同我執嘢走！走啊！攞信走啊！
想有啲嘢同你傾咧，我想問下咧，你清楚我嗰陣時有個公司咧做，咁我咪同你簽約嘅，咁你嗰陣時係全職定 part time 嚟㗎？全職㗎嘛，我同簽 contract 嗰陣時寫咗全職㗎嘛，應該係全職㗎。頭3個月係咯。係咯，即係其實你睇我公司都係應該係全職㗎嘛，係咪啊？應該 suppose 之前係全職㗎嘛，即係我轉嗰陣時。冇轉過，我之前都係全職㗎嘛。跟住你8月1號同我今個月同我傾嗰陣時，你話讀翻書，咁啱啱過3個月。咁我想問下你咧，有冇啲嘢咧係呃住我同埋我公司㗎？冇啊。冇啊？你諗清楚啲喎。冇啊。真係冇？冇啊。OK。咁但係你自己出面有冇做秘撈啊？冇啊。喺我做嘢嗰陣時間。冇。有冇人揾過你做秘撈啊？傾過。邊個啊？出邊啲人識唔識？出邊啲人嚟嘅，唔識嘅。完全唔識嘅。完全唔識，唔係識嘅教會咯。教會嗰啲。係啦，咁但係我實在應付唔到。所以咪 OK。咁但係即係我，即係好乖。你喺我做嘢期間，你有冇出去接過地撈？冇啊冇啊。即係就算啲 friend 揾你都冇。冇啊冇啊。我自己搞。除咗自己 friend OK。係啊。咁你識唔識一個叫做基芬於㗎？識啊。OK。你識佢攞？因為都係我哋之前嘅同事係咪？咁佢有冇揾過你做一啲 job 啊？有冇同你傾過，或者介紹嗰啲第三者公司啊啲人咧俾你認識啊？介紹啲人俾我識先有咯。係嗰間公司係咪叫 Stillman 嚟嘅？我唔識喎。個 Pearl Wong 啊，你有冇覆嗰啲人啊？有啊，就幫佢覆過個 Pearl Wong 咯。嗰個 Pearl Wong，咁你哋係做啲乜嘢啊？嗰陣時傾啲乜嘢㗎？幫佢傾個西咯。OK，咁你知唔知呢樣嘢其實已經係秘撈嚟㗎？第一秘撈，我同你講，即係嗰陣時咧，我見每一個人咧翻工嗰陣時咧，我都同佢講話，我哋禁止秘撈。如果你秘撈咧兼職咧，你都要同公司講我唔係唔俾你哋做，即係唔會唔俾我夥計做，但係做咧都唔可以同我公司有 conflict 有衝突嘅，係咪？我講得好清楚。咁見工嗰陣時咧，亦都我哋見工講咗啦，簽約都簽嗰陣時，你簽咗嗰張叫 NDA 啦 Non-Disclosure Agreement 入邊都寫明唔可以秘撈啦。咁亦都個員工合約都寫得清楚㗎。咁但係咧，點解你開頭話冇？咁而家依單阿基凡揾你依個阿 Pearl 嗰單嘢係做啲乜嘢嘢㗎？唔係，因為基凡佢想用我個名去接嘅啫。我用你個名去接 OK，咁用你個名去接，但係你有 involve 你覆咗個 Pearl Wong 係咪？你知唔知呢個 project 係做啲咩 project 嚟㗎？你清楚㗎嘛？係咪啊？呢個咩 project？應該係做個西咯。西嗰啲嘢 OK，咁即係同我公司有衝突啦，有 conflict 啦，係咪？咁已經有公司嘅 conflict，仲要咧入邊有啲嘢咧係 non-confidential 嘅我唔知你知唔知咧，不過我諗你一定都會遲早都會知㗎啦。咁就咧，咁而家咧就我咧就正式解僱你嘅，咁即係同我公司係冇嘢嘅。咁呢一封係封我 termination 嘅信 ，OK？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我諗你知係呢一樣嘢咧，因為秘撈呢樣嘢咧係好嚴重嘅。咁亦都你頭先問緊你咧，你同我講話冇，咁而嗰度問你咧，有依單嘢咧，你都唔同我講。但係呢個都唔係我做嘅呢。我唔理係咪你做，因為阿基凡揾你，你應該要同我講呢件事，係咪？呢件事都好新鮮熱辣嘅啫，應該。咁但係一個問題就係話咧，做呢個行為已經係錯㗎啦，即係等於你等同係洗黑錢嘅，你明唔明啊？我同你講，等同洗黑錢㗎人哋借你個戶口，你俾即係你咁傻到去攞個戶口俾人哋去洗黑錢，你自己都唔知。但係咧坐監咧罰得最重嗰個唔係洗嗰個人係借戶口嗰個人你應該明白。應該我諗你都知道我屋企係咩環境㗎啦，咩背景啦，我諗你都應該知道㗎，係咪？咁但係而家已經係犯咗法㗎啦。咁我諗咧晏少少咧 CID 同埋商業罪案調查科咧會揾你傾偈㗎啦。咁亦都咧我呢樣嘢咧都會去打官司嘅，我會揾咗個律師。咁因為入邊咧牽涉到咧一個商業罪案係一個 criminal 刑事嚟嘅。咁亦都我公司律師咧將會咧同埋 CID 啦商業罪案調查科咧。即係你有權知道嘅，都會請你上去傾偈，咁協助調查。咁入邊個case 係點樣咧？我希望你照直同阿 Sir 講咁如果有機會咧咁就可能就會即係我一定呢個係一個 case 嚟㗎啦咁我公司律師已經知道㗎啦。咁亦都咧即係唔排除咧criminal 咧就好大證據㗎啦咁另外民事嗰度咧，咁我哋公司咧都會保留個索償。就算你話借戶口俾佢開點樣都好咁都係一個犯法㗎咁
即係喺呢個刑事你都知道個法律去到邊度㗎啦，好清楚係咪？我都唔知嘅其實。其實你知唔知啊？咁其實呢樣嘢真係好壞，即係我都覺得好可惜咯。點解你哋兩個要夾住一齊去我去做呢樣嘢？就算你唔係你去接，或者喺過程之中，其實我知晒成件事。嗰間 PAL 嗰間公司我都識嘅。一個問題就係話，你而家已經串同佢已經共犯嚟㗎啦，即係基本上個罪差唔多㗎咋，即係等同頭先我講話洗黑錢嗰個 case 差唔多㗎咋嚇，即係借俾人哋個 account 個戶口咧係會重罰過洗嗰個人嘅嚇，即係你等同你借個名，你用你個名去接嗰份嘢咧，其實你已經按照嗰個過程咧都喺我公司做緊嘢嗰陣時期間去接㗎嘛，去傾㗎嘛，係咪？咁亦都用緊你個名去成，咁加上好多樣嘢咧，咁就算你解釋佢介紹啲咩俾人，即係意思佢係拖埋你落水，你清唔清楚？佢拖埋你落水一齊咧去犯刑事同埋民事一齊犯呢個罪咁你應該咧，我諗你要 appreciate 佢即係多謝佢俾一個咁好嘅 case 嚟咯我亦都好多謝你哋兩個一齊咁樣去玩我 Conroy 咯俾佢冇咯。我同你講，基份唔止一單嘢㗎，佢個名好臭㗎啦！我同你講你如果你即係之後以後啲嘢咧即係以後先至算啦。咁但係我都要同你知會聲，作為一個老闆前僱主咩都好，即係你希望明咗就係其實你已經犯咗法㗎啦咁譬如會影響，因為刑事嘅話咧會留底㗎。係 permanent 刑事係永遠留底㗎，洗唔甩㗎。包括你海外讀書或者你之後你做政府工，我諗你知道個後果係去到邊一度嘅因為如果你刑事嘅話咧，你有個底嘅話咧，第一政府工係唔會請嘅就算掃街政府嘅 contractor 咧都唔會請嘅。你去做保安咧係唔會請嘅。第二入邊有機會咧，即係我而家唔知道，但係有機會咧。會凍結你哋所有嫌疑犯，因為我哋已經係一個 criminal 嚟㗎。嫌疑犯所有嘅資產、戶口同埋所有嘅出入旅遊證件，所有嘢一定會扣查㗎啦。咁 CID 嗰啲，咁跟住所有嘢都一路咁樣跟落去做落去咯。咁譬如即係你出嚟做嘢啲政府工所有嘢咁樣又或者係銀行買樓賣樓嗰啲咧，都會有牽涉到㗎。譬如你啲 credit card 借貸嗰啲咁嘅嘢咧，其實都會好大影響㗎。咁即係等同咧你偷嘢一樣啫，偷嘢咧都係刑事嚟嘅，都會有底嘅咁其實而家一樣嘅就係咁，所以我即係覺得好可惜，就係點解你冇諗到呢一樣嘢？就算係嘅，點解你要同佢同流合污咧？你唔可以私底下同我講咧嗰單 job 係咪好多錢咧？好大嘢嚟㗎，係咪定還是扯埋你過去出去一齊全職去做啊？唔係咁唔知啦。咁但係呢樣嘢我亦都知一啲會查啦。咁但係 anyway 就係話，即係你哋大家去即係所謂叫共犯啦依單案。但係我其他我唔知你哋仲有幾多樣嘢啦，亦都我唔需要知啦，因為我啲律師都會同我講㗎啦。咁個 CID 都會同我 check 一路咁樣 check 落去。咁我希望就係話你知道呢個 case 同埋呢個罪行嘅嚴重咯同埋民事索償咧個額會好犀利㗎會聽得好犀利㗎即係變咗呢樣嘢就係話你哋雖然你就個戶口係傾啦，但係我個罪行個刑罰就差不多㗎咋，即係你當係一個幫兇，即係個殺人者咧差唔多，即係個主犯個殺人犯都好重罪，但係個協助個謀殺犯咧協助嗰個咧個幫兇咧都一樣好大罪㗎，咁個情況亦都係一樣咁樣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點解你會咁樣樣去做同我一齊，你 friend 還 friend 我喺公司睇到你哋好 friend 嗰件事咁但係呢單嘢係你知，即係你唔想我講幾時啦，你心裏有數係幾時發生啦咁你雖然嗰陣時你同我提出咗你唔做咁但係唔等同你唔係我嘅僱主，唔係我嘅夥計啊嘛，係咪？我都話諗住做 part time 去同你請啦，請翻你啦，或者你介紹啲同學點解你嗰陣時間咁新鮮熱鬧，你唔同我講咧咩原因咧？你呢樣已經係呢個商業詐騙啦，已經一個罪啦。第二，秘魯呢樣嘢亦都係好差嘅行為嚟㗎因為你而家嚟簽個 contract 就係一個全職嘅僱員你唔係簽一個 part time，
唔係簽一個 freelance。但係我之後8月係當我 part time 定係？唔係㗎，全職㗎。我都係當全職㗎啦。嗰份約你已經係過咗 probation 㗎啦。其實你係8月1號，你已經過咗 probation 㗎啦。即係你8月1號。嗰份約係點樣㗎？嗰份約係全職嚟嘅。但係我冇簽過嘅。我要俾你睇翻。係，你幫我睇翻。因為我自己就係、有啲可能有啲唔係好清楚。咁你嗰陣時咧，我簽咗一份約咧，嗰陣時係全職嘅。咁由5月1號啦，suppose 係8月2號啦，係停嘅。咁我8月後應該我8月1號定2號出糧俾你，你通知我。其實嗰件事已經夠3個月㗎啦。但係我之後要唔要再簽過第二份約咁樣？唔需要㗎啦。唔需要就係就呢份全職嚟㗎啦，全職嚟㗎啦。除非我入邊嘅 terms，即係譬如但我唔使簽過份新約嘅咩？呢一份係唔係㗎，因為呢份已經係。但係呢份試用期嗰個。唔係試用期嚟㗎。嚇！頭3個月唔係試用期嚟嘅咩？係，但係你睇落我嗰份係全職合約，頭3個月係試用期。因為咧，如果係喺咁嘅情況之下，譬如如果你我入邊要加人工，我入邊改咩福利，或者我入邊有啲咩變更，我先至需要再同你 renew 一個新嘅合約。即係我之後唔使再簽嗰個合約，唔需要㗎。呢張係又係呢份，即係雖然如果我譬如我轉你譬如加人工，轉你 post，或者有任何變動，我要出翻另一份新約，或者我可以喺依翻舊約嗰度去改。咁大家協同之後再簽過，即係我唔需要另立一份新約，咁我可以喺翻約。咦？咁但係嗰時我同你講轉 part time 嗰時，咁我係咪應該 suppose 喺法律上要再轉嗰一份合約咧？唔需要。唔需要嘅，因為我本身由 full time 轉咗 part time 喎。你而家個問題就係話，你用 full time 同 part time 係嗰陣時你夠試用期嗰陣時講㗎嘛？咁你試用期其實都係喺我呢一嚿嘢去改㗎嘛，即係都係我按 contract，即係你其實你一個好簡單嘅解釋就係話。當你8月2號，我出嚟嗰日你有3個月，你同我跟住轉 part time，咁但係咧，基本上我唔需要再立一個約俾你㗎。咁我口頭協議，但係你嗰陣時已經係你當日已經係夠3個月㗎啦，咁你已經係一個正式員工嚟㗎啦。咦？咁但係咪唔知道出糧係出幾多？即係譬如我 part time，咁你會有工資有所有嘢要清楚。咁嗱，其實 suppose 咧，我應該去到咧，我一路已經跟咧 suppose 你去到15號嘅啫嘛。即係8月15號你翻學啦，咁跟住我叫到你翻多2日，因為交接啲嘢咧，基份啲嘢咧。當翻全日，但係其實佢都係 part time 嚟㗎嘛，當係。唔係 part time 㗎。係因為我一直都係當係以為係 part time。因為你而家係一路做緊全職㗎，因為你要譬如我1號出糧俾你啦，你1號夠試用期啦，咁你同我講住話 part time 要翻學嘅話咧，其實咧係到你即係之後咧，我同你口頭講過，你翻學之後做 part time 㗎嘛，但係其實之後咧一路依個月成個月咧。我都係計緊你全職嘅，唔係計你。即係全職嘅錢嚟㗎。咁但係如果我唔係翻全日，咁嗰啲係點樣計啊？你冇試過冇翻全日？唔係即係如果咁樣，因為開始我以為轉 part time，咁我就以為我有試用俾你㗎。因為我同你講過就係話 part time 嘅時間係翻咗學先有轉 part time 啊嘛。咁呢個月我咪話你睇下做到幾多號啦，或者做到。但係如果你轉 part time 唔係要再轉 part time，我哋一樣咯。係因為我以為9月1號，因為你嗰日同我出糧嗰日同我講話，同我再簽個份約，咁我以為你轉 part time。因為我出糧嗰時候9月1號啊嘛，因為9月1號。9月唔係8月頭，你記唔記得你出糧嘅時候，你同我講話，哎呀，我轉頭翻嚟再改過份合約啊嘛，但係後尾因為其實你話再叫我簽過份約過，冇改過。但我記得係咁講過嘅。因為點解咧？我好清楚就係話，去到我叫你一路翻到8月尾，我仲話咧我9月1號會出糧，出埋個糧俾你。咁其實依個月 suppose 咧都係一個全職嚟嘅。咁我下個月我咪話俾你聽，我好記得我自己話你翻咗學之後咧就同我做 part time 啦。OK，咁你翻咗學，我當你9月1號3號翻學咧，咁其實我3號亦都出糧噶嘛。咁我出糧嗰陣時咧，我會正式有一份合約，我係講得好清楚，先至我出糧俾你先至一份。唔係，因為你8月2號同我講話簽過第二份約，咁我意思我以為我8月開始已經簽過第二份約咧，就算我有講咧，就唔係依份約㗎，因為依份約仲生效緊㗎。咁你簽第二份約就係9月3號，你先至成立係先至開始計 part time 啊嘛，我先至喺依日先俾約你簽啊嘛。因為你8月2號出完糧之後，你話我再同你簽嗰份約，咁我份約唔會㗎，就係嗰份約，就算我真係講過好啊，有講過冇講過好咧，我同你講翻咧就係話。當我3號出嚟，應該suppose出8月糧啦，係咪？每個月頭啦，3號第一個禮拜啦，出8月糧嘅話咧，咁我出糧嗰陣時咧，我先至當你開始計係 part time，我俾
份第二個我有一份兼職嘅約俾你嘅。咁所以咧，其實嚟講咧，我唔係應該係8月出俾你嘅。我就算程序上我有講或者冇講都好，我係應該咧係你9月3號翻學，你先生效我嘅 part time 㗎嘛。咁你生效 part time 嗰陣時，我先俾約你嘅。我唔會而家8月。因為我以為自己8月已經係轉咗做 part time，所以我可以由即係翻全職加翻咩嘛？如果你譬如話你要話俾我聽係全職嘅時候，應該 suppose 我自己理解係你話個約咧，即係而家其實呢個係全職嘅，因為我同你講話至到我月頭出糧俾你㗎嘛。咁你就算你而家做到15號，咁我叫你16號、17號翻嚟咧，咁17號咧之前其實都係全職嚟嘅。17號之前啊，即係你呢段時間你份翻到17號嘅嘛。咁呢段前職，跟住我17號我禮拜5號問你，喂，跟住你點樣樣啊？你話禮拜1唔得，咁啊禮拜2開始咁我有需要先講啦。反正而家冇乜嘢做，咁我先至話17號我先同你講，跟住啲時間做 part time。咁但係你17號走之前，呢由1號17號呢段時間咧，都係 contract 嚟㗎。嚇，就算有嗰個問題就係話咧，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唔關簽唔簽，就算咧計咧。錢係事少啊 Karen 我全職 part time 我都叫死翻，我都係當你全職，去到17號嘅全職嘅合約嘅。即係你一直係當我係全職。唔係當啊，直情係全職啊！因為如果就算你當 part time 翻，我就話我冇簽過份約，我都唔知自己係全職定兼職。係全職，但係你呢份又係全職嚟㗎嘛？但係頭3個月啫嘛，因為我之後我已經同你講咗話會轉翻 part time 㗎啦嘛。但係咧，我同你講咧，我 part time 咧，我份 contract 咧。其實咧等同全職差唔多㗎咋，入邊都要簽 NDA， 亦都係入邊要簽嗰啲嘢，即係所以個 contract 個效用唔係太大咯。就算 part time 咧，都唔可以做對我公司有 conflict 嘅嘢咯。即係雖然係 part time，就算而家你話有簽好冇簽好咧，咁入邊我都唔俾佢。可能有少少疑問啫。嚇，我同你解釋清楚一個一定嘅，咁變咗就係我哋都唔俾做一啲有 conflict 嘅嘢嚇。反正而家即係大家就係 e-shop 設計嘅嘢咧，係好大 conflict，好大衝突咯嚇。咁等下你 understand 啦。咁即係我同你講就係去到17號啦，我個約啦，咁即係叫我完啦，咁我聽完你啦。咁我入邊咧，我會去查嘅，咁所有資料都要查。咁如果正常嚟講咧，譬如你只有17號咧，咁我今日term 你啦，22號咧，我會先1個禮拜內咧，我或者你當29號或者去到31號啦，應該唔會31號㗎。1個禮拜咧，我哋公司咧會跟翻所有嘅勞工法規時候啦，我會睇過冇問題啦，我就出糧啦。咁但係入邊咧會講就係話咧，我哋公司咧會保留會睇翻你部機，我會揾人 check。如果你啲 file 唔齊或者唔見，或者我哋做唔到翻，即係我哋之前你做緊嘅嘢咧，即係譬如我叫你揾啲 design 啊，或者啲圖我揾唔翻咧，我 check 唔翻喺部腦咧，我哋公司咧係有權去扣個人工嘅嚇，會扣錢嘅嚇，或者即係做一個 compensation，一個補償。同埋咧，呢一個嚟都係當係公司到時嘅。咁所以而家我希望你唔會有即係俾呢啲 file 啲成啦嚇。OK。成部電腦喎 check 唔係淨係咩？係啦，咁因為咁我逐個去睇啦，好冇？咁我啲話聲俾你聽啦。咁跟住之後你自己好自為之啦。跟住之後啲時間啲日子OK，咁可以走㗎啦，我同你講。好，唔該晒。我使唔使 check 裏邊點樣㗎？你可以睇封信嘅，都係律師出嘅啫。OK， 好啊。但係有咩問題，我咪可以打翻俾律師睇下傾下，究竟成件事係點樣？唔係打俾我見律師咯，係點樣？係你自己揾律師咯。如果 sell 啲，如果要告你嘅話，你自己搞掂佢㗎啦，呢啲嘢嚇，或者法庭再傾㗎啦，呢啲。因為我公司照正晒所有勞工法啊，所有香港嘅公司法啊，所有刑事民事法仲去出嘅嚇。同埋做嗰啲 profile 啲嘢唔可以再攞出嚟當自己嘢㗎啦。即係我跟你講即係你攞我正人做嗰啲嘢啊。之前嗰啲嘢啊，所有可以再攞出去用㗎啦。OK，好，好唔該晒。